我哋事不宜遲啦，咁我哋有請朱教授。多謝。大家好啊！好開心見到，尤其是咁多我估係中學同學啦，好細個嘅中學同學。黃 Sir 啊，你唔係中學同學。OK，咁咧，我今日想講嘅嘢咧，好犀利嘅，唔係我犀利吓。我今日想講嘅嘢咧，係過去大概30幾40年以嚟，好多科學家嘅工作。我相信係人類有史以來最重要嘅一啲科學嘅發現，一啲成就。咁事實上咧，過往幾年來對於宇宙學嘅研究咧，係有2.5個諾貝爾獎，同埋5.5個日夫天文學獎。我肯定會越嚟越多添。咁點解我講到咁勁咧？因為我相信自有人類以嚟咧，就有無數傻仔傻女，例如呢個啦，就會問。我相信在座好多傻仔傻女都會問噶啦，萬物從何而來？到今日咧，科學家差唔多可以話有一個好好嘅科學理論，就嚟可以解釋呢個問題噶啦。我哋相信我哋今日有足夠嘅科學證據、科學嘅觀測證據等等，相信我哋離開解答呢個問題不遠噶啦。咁所以我今日最主要咧，就想講呢個故事俾大家聽嘅。時間有限啦，我打算講45分鐘到嘅啫。咁開始一個好簡短少少宇宙學嘅歷史啦。但我最主要想講俾大家聽嘅咧，就係頭先講我哋點樣解答萬物從何而來。呢個科學理論咧有個名㗎，叫做 Lambda CDM， 係今日嘅標準宇宙學模型。咁裏邊好多細節，我冇時間講啦。咁但係咧，我就想俾大家一個好宏觀、極簡化版。究竟呢一個標準宇宙學模型講啲咩嘅咧？點樣去解答萬物從何而來呢個問題咧？咁我亦都想趁機會咧，就講講宇宙大爆炸呢回事啦。我相信而家幼稚園都教噶啦，我相信個個都聽過宇宙大爆炸。但係我亦都相信咧，超過99% 嘅人咧，對呢個宇宙大爆炸嘅理解係錯，好錯嘅。咁我想講清楚點樣去理解個宇宙大爆炸。咁如果有時間剩咧，我就會講一講近年對於呢個標準模型嘅一啲挑戰啦。個模型未必啱嘅。而家陸續見到多啲數據啦，可能唔係完全正確嘅。咁如果仲有時間剩咧，我亦都會講少少我哋呢度做嘅一啲相關嘅研究啦。好啦，少少歷史先啦。其實人類真係自古以嚟咧，就已經喺度諗宇宙噶啦。咁柏拉圖啊、李斯多德嗰啲咧，就會話宇宙永恆嘅、不變嘅，好簡單嘅宇宙學模型。牛頓咧引入咗萬有引力，咁佢發覺咧，佢嘅萬有引力宇宙係唔穩定嘅，會冧嘅。咁佢諗到唯一解個方法咧，宇宙要無限大，要無限大抵消無限大咧，宇宙先可以穩定。咁大家都知道咧，好多宗教裏邊咧，宇宙要有開始嘅。咁所以宗教未必會討論宇宙空間有幾大，但係好多宗教都會話宇宙有開端，時間有限。開普勒咧1610年都有個好有趣嘅猜想，佢話夜晚睇星，點解天空會係黑嘅咧？如果宇宙係無限咁大嘅話咧，唔會黑嘅。你望到幾遠都仲有星星嘅話咧，夜晚都應該天空都係光嘅。咁佢由此推斷咧，宇宙應該係空間嚟講係有限大嘅。
嗱，呢啲名人好多人都講過關於宇宙嘅事噶啦，咁全部都有啲錯啲啱嘅，咁對於我哋現代宇宙學嚟講咧，最重要嘅其中一個人物當然就係佢啦。咁佢1915年就寫低佢嘅廣義相對論，到今日仍然係我哋宇宙學嘅基礎。咁你睇唔明條方程式唔緊要嘅，不過睇下佢好開心嘅，係咪？佢寫低咗廣義相對論之後7年咧，第一位呢個 Friedman 先生咧就發現廣義相對論裏邊嘅宇宙係唔穩定嘅，係有啲類似牛頓當年發現咧，牛頓嘅萬有引力嘅宇宙係唔穩定嘅。牛頓嘅宇宙唔穩定咧，好易理解嘅。如果所有嘢都互相相吸嘅話咧，咁宇宙好容易就冧啊。廣義相對論裏邊有類似現象，不過咧未必一定係冧嘅，亦都可以係膨脹嘅。咁 Friedman 已經發現有呢個現象啦，1922年。咁 Lemaitre 咧過咗幾年咧，佢係一個priest 嚟嘅。咁佢咧亦都發覺廣義相對論裏邊咧係宇宙會膨脹嘅。咁所以佢有個猜想，咁咧就最接近今日好多人所諗嘅大爆炸嘅猜想。Robertson 同埋 Walker 咧1928年咧就發現係廣義相對論裏邊宇宙差唔多必然會膨脹嘅。咁而且佢哋提出咧，如果呢個係真嘅話咧，我哋應該觀測到遠方嘅星系嗰啲光會有紅移現象。咁有趣嘅係，愛因斯坦就正如牛頓一樣，佢哋好受以前啲哲學家影響嘅，好可能就係柏拉圖佢哋。佢哋覺得宇宙應該永恆不變嘅，宇宙唔穩定咧就梗係有嘢錯噶啦。咁所以咧，愛因斯坦咧就話唔怕，我改咗個理論，加多一項喺條式度，加咗呢項咧就令到個宇宙穩定翻噶啦。咁所以咧，佢知道咗佢原本嘅廣義相對論裏邊宇宙唔穩定之後咧，就改咗廣義相對論，加多一項因為我哋叫做宇宙常數，令到宇宙穩定翻。咁佢以為佢拯救咗宇宙啦。嗱，呢個係1928年附近嘅事，一年啫。哈勃就喺加州呢一個威爾遜山天文台就發現，哇，真係遠方啲星系嗰啲光有紅移現象，好可能真係宇宙係膨脹緊嘅。咁呢幅相係好有歷史性啦。愛因斯坦1929年就去參觀呢個天文台，就同阿赫布喺度傾偈啦。咁然後當然愛因斯坦就知道，唔好意思，加錯咗，唔應該加嘅，抌咗佢。睇唔到，睇唔到。咁原本好美好嘅，原本佢1915年嘅理論咧已經預測咗宇宙會膨脹，然後1929年咧真係觀測到啦。咁呢個好好嘅故事啦。哈勃當年嘅數據咧就係呢度，呢度每一點咧係一個星系，橫咗咧這個星系同我哋嘅距離個單位咧係大概330萬光年。咁以今日角度咧，呢一紮星系其實都係好近我哋嘅星系。縱軸咧就係根據佢觀測到嘅紅移，佢計算佢哋離開我哋嗰個速度。咁咧，你見到咧，大部分星系用一啲好高嘅速度，因為用 kilometer per second 咁咧就離開緊我哋啦。而且咧，越遠嘅星系就似乎離開我哋嘅速度越快。咁亦都留意咧，就係過咗70年，我哋今日嘅數據多好多啦，可以度到嘅星系可以離開我哋遠好多。赫布當年所有數據其實喺呢個角落頭嘅啫。我每次睇翻呢個咧，我就覺得赫布實在太好彩啦。其實以今日嘅角度嚟講咧，佢觀測呢個範圍係冇乜道理去咁大膽話宇宙膨脹，冇乜道理
就寫低就咁畫呢條線，就話呢個哈勃嘅定律啊。事實上佢條斜線個斜率咧係錯得好犀利嘅，錯咗7倍嘅。而且嗱，同學留意咯，佢冇誤差嘅，冇 error bars 嘅。如果你今日交呢份嘢嘅話咧，就肥噶啦。第二，當年嘅角度咧就冇所謂啦。亦都請大家留意啦，呢度有幾個星系咧，佢哋嘅後退速度係負數嘅。咩意思咧？呢啲星系唔係離開我哋走緊嘅，係向緊我哋嚟嘅。咁因為我哋今日當然知道，唔奇啊！我哋最近附近嗰幾個星系咧，我哋其實係合併緊嘅。咁啊，所以我哋真係會見到呢啲星系咧係飛緊埋嚟。其實咧有啲大啲嘅星系，我哋飛緊埋去更加啱啦。好啦，咁大爆炸呢個名咧，其實係 Fred Hoyle 搞出嚟嘅。Fred Hoyle 咧就好唔中意呢個大爆炸理論。好多人心目中嘅大爆炸理論咧，就好似個動畫顯示咁樣樣。答唔到，唔知咩事。好多人心目中嘅大爆炸咧，就係突然之間唔知咩事，有個爆炸，然後萬物咧就飛出嚟誕生。咁呢啲星系咧就互相飛嚟，所以就見到有紅移啦咁樣樣。咁啊，Fred Hoyle好唔中意呢樣嘢，佢改個名 Big Bang 咧係我嚟諷刺嘅。佢話：嘿，黐線嘅。佢有個穩態理論，佢話其實你睇到宇宙啲星系好似飛嚟緊，唔代表宇宙要有個開端，有個爆炸。你可以想象好似噴水池咁樣，啲水一路向外流，咁中間一路有啲水補充咯。宇宙永恆都可以係咁樣噶。咁佢嘅對手咧就係加莫夫。加莫夫咧就話，如果宇宙真係早期好熱嘅話咧，就應該宇宙遺留咗一啲輻射，熱嘅嘢就會放輻射嘅。咁應該度得到嘅。咁所以加莫夫咧喺40年代已經預測咗宇宙充滿一啲輻射，我哋今日叫做微波背景輻射。咁的確，當然後來咧就度到噶啦。加莫夫絕對值得唔止一個諾貝爾獎噶，不過佢冇拎過。Hubble亦都冇拎過。咁到1964年咧，有兩個工程師，兩個都係讀物理出身嘅。咁後來做咗工程師咧，就起咗一個好大嘅天線，咁咧就度到哇，全天都好多好多 noise 啊。咁後來咧，佢就知道其實就係加莫夫當年預測嘅微波背景輻射。咁就由1964年開始咧，我哋知道宇宙真係曾經好熱嘅，好熱而且不斷膨脹。咁於是咧，大爆炸理論就成為一個經典啦，小學生、幼稚園學生都識嘅嘢啦。好，咁頭先講嗰啲咧係史前嘅事嚟噶啦。嗰啲係一啲好經典嘅宇宙學，我讀中學嘅時候都係聽呢啲嘢噶。咁近30年咧，就係真正現代嘅宇宙學模型。咁主題而家主流嘅標準模型咧，就叫做 Lambda CDM。咁咧，我就想極簡化咁樣介紹呢個模型，講啲咩嘅？咁呢個模型假設咧，假設宇宙學原理啦，即係話宇宙周圍都差唔多樣嘅，周圍都好均勻，冇一個特定嘅方向啊。假設廣義相對論。咁假設我哋成個宇宙嘅空間咧係平坦嘅，大尺度上面平坦嘅，唔會話成個宇宙扭曲咗嘅，冇窿嘅。呢個模型裏邊，宇宙有5種元素：暗能量嘅物質、重子，重子即係我哋普通嘅物質、中微子同埋光子，係咁多啫。5種元素好簡單。咁中微子同光子咧，你可以當佢哋輻射。
今日嘅宇宙佢哋佔比好細好細啦，可以不理噶啦。普通物質同埋暗物質咧，就係我哋平時認知嘅物質，有萬有引力嘅物質。佢哋而家佔大概1/4度啦，成個宇宙嘅能量。佢哋係主要提供引力嘅一啲物質。今日最大份量嘅咧，就係一個暗能量。愛因斯坦加咗嗰個宇宙常數項咧，到今日仍然係最 fit 得最好嘅，可能就係暗能量，就係呢個宇宙常數。佢代表住一種斥力，空間自己排斥自己嘅力。因為有暗能量，我哋個空間膨脹咧係越嚟越快嘅。咁整體成個宇宙嘅膨脹咧，就好似個動畫顯示啊，呢度每一點咧就係一個星系。咁你見到咧，宇宙初期咧啲星系好密集嘅，物質好密集。咁但係隨住呢個宇宙膨脹咧，就越嚟越稀疏。咁呢個宇宙膨脹嘅速率就受呢5種元素嘅多少比例而控制嘅。隨住宇宙膨脹咧，啲輻射同埋暗物質、普通物質咧都會稀釋咗嘅。個 volume 越嚟越大，咁所以咧啲物質嘅密度越嚟越細。咁所以你見到咧，輻射同埋物質隨住時間咧就一路下降嘅。今日好稀疏，好稀疏噶啦。咁因為物質提供萬有引力，所以平均嚟講，宇宙裏邊啲物質之間嘅萬有引力咧係越嚟越弱嘅。愛因斯坦引入嘅常數咧係不變嘅，唔會被稀釋嘅。咁所以暗能量咧到今日已經係最大嗰份啦。嗱，宇宙早期佢唔係嘅，宇宙早期佢遠細個輻射同物質，但係到今日咧，佢已經大過晒其他嘅元素，所以佢而家主導咗，佢係斥力嚟嘅，所以而家宇宙嘅膨脹係越嚟越快嘅。所以宇宙嘅膨脹基本上就係引力同斥力嘅一種鬥爭嚟嘅。引力就係由物質，包括暗物質、普通物質引起嘅，但係所有呢啲物質都會稀釋，所以咧引力越嚟越弱。斥力就係由暗能量引起，暗能量係不變嘅常數嚟嘅，不被稀釋，所以遲早咧就係佢惡晒噶啦。所以宇宙膨脹個歷史咧，用呢一條線就代表咗橫在時間，咁係用10億年咁樣嘅單位。中軸咧，你可以諗成就係宇宙空間嘅大細。咁由最初好細咧，一路膨脹到今日。咁留意嘅咧就係宇宙早期，因為物質密度好高，引力係贏咗斥力嘅，所以最早期宇宙膨脹咧，引力嘅影響大啲，係減速嘅，漲，但係越漲越慢嘅最初。但係到後期，當物質稀釋到咁上下啦，暗能量大啲嘅時候咧，暗能量嘅斥力主導咗，所以咧到今日就變咗係彎向上啦，宇宙嘅膨脹係加速嘅。所以呢個138億年嘅歷史咧，宇宙膨脹嘅速率係有改變嘅，初頭減速，而家變咗加速。咁最特別咧，就係最開頭嗰度，最開頭大概10嘅負30幾次方秒嘅一段短時間裏邊咧，我哋相信有一個暴漲嘅階段，將一啲好細嘅尺度10嘅負40次方 cm 咁嘅尺度，喺好短時間拉到暴力咁樣拉到 cm 咁大。咁呢個叫暴漲嘅階段。咁我哋 Lambda CDM 裏邊一個主題咧，
就係話我哋今日見到可見嘅成個宇宙，所有物質、所有空間，全部都係由呢一個咁細嘅尺度，經過暴脹、暴力咁樣拉出嚟嘅。咁呢一個就係一個示意圖啦，宇宙簡史啊。最初就係一個暴脹，好短時間暴脹。我哋今日見到宇宙所有嘢喺嗰度生出嚟嘅，嗰度原本係細到10嘅輻射次方 cm， 叮咁多嘢。好啦，咁咧嗱，俾咗個大嘅囊大家咧，就翻嚟答我哋呢個好重要嘅問題啦。傻仔會問嘅問題：萬物從何而來？咁今日 Lambda CDM 嘅答案咧就係咁嘅。傻仔當然來自虛空啦。咁我再解釋多少少啊。喺物理學、量子力學裏邊咧，我哋知道真空唔係乜都冇嘅，真空係充滿好多能量。嗰啲能量我哋平時感覺唔到，但係咧我哋就話有一啲叫做真空漲落 （vacuum fluctuation）。我哋想象真空裏邊有好多能量場，大家識嘅可能係磁場、電場。真空都有呢啲電場、磁場，平均係0，不過佢哋有少少嘅漲落，我哋平時完全感覺唔到。咁呢個量子力學裏邊必然嘅一個現象。你就咁聽可能唔係好明㗎，你想明嘅話咧，就當然要讀物理啦，又要讀量子力學喎。咁唔係好難嘅啫，係咪王 Sir？我話嗱，大家想象真空裏邊有呢啲些微嘅能量漲落。咁如果我將一個好細嘅空間突然之間拉到好大嘅話咧，呢啲漲落就變咗係真實見到嘅能量場喺度震動啦。咁呢啲震動咧就形成宇宙最初物質密度一啲好少好少嘅唔均勻。咁跟住咧就係一個緩慢膨脹嘅階段。呢個階段呢啲好細嘅密度落差咧，就被萬有引力會去倍大咗佢。個過程好簡單嘅啫，想象最初宇宙嘅密度好均勻嘅，只係有少少突咗出嚟。嗱，突咗出嚟呢度咧，多咗物質喎，咁多咗物質咪萬有引力大咗咯？萬有引力大咗咧，就將周圍嗰啲物質咧就扯咗埋去啦。咁於是咧，呢個少少嘅尖端咧就長高啦。咁你可以想象呢個惡性循環嚟嘅，佢長高咗就仲多咗物質喎，咁啊仲多咗萬有引力咯，繼續將周圍啲嘢扯埋去咯。咁咧遲早佢就會變咗獨角獸噶啦。咁呢度係一個動畫顯示呢個過程啊。最初咧，宇宙嘅密度好均勻嘅，只有好少好少嘅差異，而啲差異咧就係由真空漲落放大咗出嚟嘅。佢唔肯，唔知點解唔肯推嘅。我諗因為宇宙玄機唔想俾大家見到啊。咁想象啦，唔緊要啦吓。最初好均勻，少少漲落，經過138億年萬有引力嘅作用咧，就將啲物質聚咗喺啲好細嘅範圍。咁呢啲咧就形成我哋今日見到嘅星系啊、星系團啊等等。我哋今日會有銀河系，會有星星，全靠萬有引力。淨係靠萬有引力都唔夠，我哋要初頭有少量嘅密度相差。而呢個咧，我哋相信就係暴漲階段由真空扯出嚟嘅。所以做一個簡略嘅將呢件事 summarize 俾大家睇咧，就話我哋今日見到嘅所有嘢，我哋叫重子你見唔到嘅呢個物質都好啦。我哋今日見到嘅
普通物質、重子，我哋見到嘅星星、星系等等，第一，全部就要靠背後有好多嘅物質，嗰啲萬有引力將佢哋聚埋一堆堆。咁呢啲嘅物質係靠重力將佢哋變做一粒粒、一堆堆啦嚇。喺好早期，我哋見到宇宙微波背景輻射已經有呢啲咁樣嘅些微嘅密度相差，而相信佢哋咧就係原本喺真空裏邊嘅能量嘅降落，經過暴漲，然後形成真正嘅密度降落，然後再形成我哋今日嘅宇宙。咁呢個係一個極簡化、極簡短去回答，我覺得係其中一個人類最重要嘅科學問題。而到今日，我哋有一個可信嘅、可行嘅物理模型去解答佢。我話可信唔代表佢一定啱，佢未必啱。但係起碼由暴漲直到今日每一個階段，我哋都可以用物理嘅方程式去描述佢，全部都可以驗證嘅。咁所以係一個真正嘅科學理論。嚟緊好多觀測咧，就會嘗試去驗證呢啲成件事。但係呢個故事咧係好玩嘅，係好得意。嗱，我喺度停一停先。應該咧，你有好多問題嘅，請大家問下問題先。唔夠聲。可能如果唔夠大聲。OK，係冇錯。我哋科學理論能夠做到嘅都係暴漲嗰個階段之前，我哋完全放棄討論，不能討論嘅。我哋冇任何觀察，冇任何實驗可以做到。所以大聲啲。OK，嗱，你講到一個term 啊，你話奇點嚇，咁我都想講一講嚇。或者好多同學睇科普書都會睇到有一個 singularity 有個奇點。咁喺廣義相對論裏邊咧，係的確證到㗎。霍金同佢師傅證咗咧，廣義相對論嘅宇宙論係有個奇點嘅。宇宙咧開端嘅時候有個奇點。咁我好唔中意講呢樣嘢嘅，原因係咁樣嘅。廣義相對論本身呢個理論係假設咗時空係平滑嘅。如果個理論生咗個奇點出嚟咧，其實話俾我聽就係個理論唔啱噶。咁如果你拎一個理論生咗一啲證明佢唔啱嘅嘢去討論佢咧，我覺得係冇意思嘅。我哋需要有一個好啲嘅理論。個理論唔係所謂 self-consistent， 唔能夠自圓其說嘅喺嗰度。咁所以無論喺黑洞裏邊嘅奇點或者宇宙開端嘅奇點啦，我覺得只係話俾佢聽，廣義相對論係唔足夠嘅，唔足夠去描述嗰部分。係點解宇宙常數係唔 depend on， 係唔會被稀釋？嗱，咁又翻轉，愛因斯坦寫呢引入個宇宙常數嗰陣時啦，雖然佢當年嘅原因引入呢個項，呢個 lambda 嘅項嘅原因咧，係想令到宇宙平穩，唔漲唔縮。但係實數學上咧，的確係容許一個常數，唔跟時間、唔跟空間改變嘅常數 lambda 一個 constant。數學嘅結構上係容許一個項嘅，所以反為咧，你夾硬 set 咗做零咧，係有啲唔合理嘅。你要解釋點解係零。咁但係如果呢個常數，如果你引入一個理論，呢個唔係常數係會跟時間改變嘅話咧，反為咧成個理論嘅數學結構咧
就唔係好啱噶啦，你又要大幅修改嘅。所以簡單嚟講，答你嘅問題就係廣義相對論裏邊最簡單可以引入嘅數咧，就係常數不變嘅，唔會被稀釋嘅。問啦，係好問題啊！我差唔多預咗你哋會問噶啦。嗱，要解釋點解有暴漲咧，係做到嘅。不過我想等到完咗先，誒，完咗有心嘅同學，我先再解釋俾你聽。誒，係嗱，我哋做科學尤其是物理啦，永遠我哋想用最簡單嘅假設解釋晒盡量多嘅事。誒，咁我諗對我哋好多人嚟講咧，空間係最簡單嘅 topology，冇窿嘅就似乎係最自然嘅。啊，咁如果你咁樣假設都可以解釋晒啲觀察嘅話咧，咁你就冇需要去啲複雜啲嘅空間。係冇錯得嗱，呢度兩個問題嚟嘅嚇。第一咧，你話報上之前冇可能知嚇，我唔係咁講嘅，我係話我哋唔討論，我唔敢講唔可能知。我哋唔討論原因咧，係我哋今時今日冇適當嘅理論，亦都完全冇可能有觀察去討論報上之前嘅事。咁唔排除過多幾十年係做到嘅，所以唔係唔可能。現時冇法去觀察，現時我哋所有嘅理論，包括廣義相對論，到嗰度 break down 咗噶啦。咁第二個問題好好嘅，我哋話宇宙年齡138億年咧，呢個的確就只係由暴漲開始計。誒，出現嘅問題係電子喺重子裏邊，即係啲普通物質，電子啊、質子啊等等嗰扎嘢咧，我哋全部叫佢做重子。唔知點解咁叫你當普通物質啦。咁我抌咗幅 slide 啊，其實所有我哋知嘅普通物質，包括電子、質子等等等等咧，只係佔呢度5%嘅啫，微不足道嘅。個問題係點解暗能量係冇 mass 係咪？哦，我哋呢度討論嘅係能量，誒，唔需要有 mass 嘅，就譬如話光子，佢冇靜止質量，但係有能量就得噶啦。咁都好好問題啊，因為我哋討論宇宙膨脹咧，喺廣義相對論裏邊咧，主宰宇宙點樣膨脹，膨脹幾快咧，其實就睇宇宙裏邊嘅能量嘅密度。所以譬如話光子好，宇宙早期咧係好重要噶，對於宇宙膨脹幾快。係係好問題我一陣間會講到呢個問題噶啦，所以等一陣啦。係傻仔。係好。
啊，星系之間嘅引力咧，係會令佢哋中間嗰啲空間個膨脹速率去減速嘅。甚至乎我都有提到嘅，連哈勃當年嘅數據，你都見到咧，最近我哋嗰紮星系咧，我哋同佢之間，我哋睇唔到宇宙膨脹㗎，我哋睇到空間係收縮添，我哋係結合埋緊埋一齊。所以個咁細嘅距離咧，引力贏晒，贏埋暗能量，贏埋成個宇宙嘅膨脹。咁去到大尺度啦，好稀疏啦，我哋同再遠一啲嘅星系好遠啦，我哋嘅引力已經好微不足道啦。咁我哋就見到真正嘅宇宙膨脹。你既然問到呢個問題，等我講咗下一節先，因為下一節咧正好就係講到好多人，大部分人對大爆炸同埋宇宙膨脹嘅好多誤解。OK，嗱，一講宇宙大爆炸，大家都聽過啦。咁以下一系列嘅說法咧，大家都好可能聽過，甚至你都咁諗㗎。宇宙大爆炸就即係宇宙由一個爆炸開始，佢又唔肯批，一爆咁咧就所有物質生出嚟啦，又向外飛。咁所以我哋今日咧見到遠方嘅星系啲星光咧就有多普勒效應，咁啊有紅移啦。遠方星系嘅紅移係多普勒效應引起嘅。宇宙大爆炸之後咧，咁當然就越嚟越大啦，長大啦。咁咧，你可以想象宇宙嘅膨脹就好似個氣球一路吹上去咁啦。氣球上面咧點咗啲點點，好似星系，咁佢哋咧就互相飛嚟啦。哈勃常數梗係常數啦，講明叫常數啦，係咪？如果你係咁諗嘅話咧，嗱，呢度每一句都錯嘅，全部都錯。嗱，老老實實有幾多同學係咁諗嘅？你唔係同學喎，舊同學，OK。哇，你哋咁唔老實嘅，我係中學嘅時候我都係咁諗嘅喎。點解錯咧？應該點諗咧？係咪？我哋應該將宇宙膨脹諗成係空間嘅均勻膨脹。咁點想象空間均勻膨脹咧？空間空噶嘛，我哋想象畫啲線，畫啲格仔喺度。咁啲格仔有幾大，咪話俾我聽空間有幾大咯？呢一刻，如果空間膨脹嘅話咧，啲格仔咪會長大咯。均勻膨脹嘅意思即係話周圍個格仔長大都一樣咁大。咁喺呢個圖像上邊，你想象有幾個星系嘅話咧，你企喺任何星系，你都會見到其他星系離開你走緊噶啦。而且用呢一個咁嘅圖像，你好容易就推導到 Hubble's Law， 遠方嘅星系就會好似走得快啲。我重複解釋一次吓，我用我哋呢間房，各位每人就係一個星系，你坐喺度唔好喐，唞氣都唔准。你望下周圍其他嘅人，嗱，而家要想象呢間房嘅空間膨脹緊，咁你應該可以想象到咧，你見到周圍嘅人都離開緊你，而且遠啲嘅同學就似乎離開得越快，得唔得？呢個先係正確想象宇宙膨脹嘅方法，唔係由一點開始爆炸向外飛散。而且喺呢個圖像上面咧，如果有啲波動，譬如話光嘅話咧，
光嘅波長都會隨住啲格仔拉大咗，波長會長咗。咁呢個就係紅移現象，唔係多普勒效應，係啲光嘅波長跟住空間拉長咗。咁個圖像咧就好似咁樣啦。嗱，呢啲就係你哋呢啲傻仔嚟嘅，你哋啲傻仔嚟。你坐喺度，你哋冇喐到嘅。咁但係隨住啲格仔長大咧，呢啲波波咧就互相飛嚟緊啦。冇爆炸發生過，得唔得？重要一點想像力咧，就係呢個圖像你要延伸到無限遠。成個宇宙無論邊個方向，啲格仔都一樣嘅。你將呢一個膨脹嘅圖一路延伸到無限遠。嗱，如果得嘅話咧，我哋翻嚟頭先嗰紮，睇下有咩錯咯。宇宙以爆炸開始，所有物質從一點向外飛，冇爆炸。宇宙大爆炸都應該改名做宇宙大膨脹。冇爆炸，宇宙以膨脹開始，一路一路膨脹。所有物質唔係從一點開始嘅，從點點都喺度膨脹緊。你睇翻呢個圖上，你就見到噶啦。你是但企一點，你都見到周圍啲嘢離開緊你，點點都喺度膨脹緊。個格仔都喺度膨脹緊。如果你想象宇宙爆炸係一點開始爆嘅話咧，宇宙就有一個好獨特嘅宇宙中心。我哋相信冇嘅。喺呢個圖像裏邊，點點都係中心。大家好民主嘅，大家好公道嘅。好，宇宙越嚟越大，宇宙從來都係無限大嘅。不過無限大都仲可以長大。宇宙膨脹好似氣球膨脹，嗱，氣球膨脹就好呃鬼啦。你一想象個氣球喺度膨脹咧，第一，呢個宇宙就有限嘅，同埋有一個中心，獨特嘅中心，冇嘅。氣球膨脹仲有另一個好誤導嘅地方咧，就好似外邊已經有空間俾你去膨脹，冇嘅。你諗翻呢一個圖像，宇宙嘅空間佔據晒無限大，不過都喺度不斷膨脹咁解嘅，一路膨脹一路生多啲空間出嚟，唔係原本有啲定咗空間俾你去膨脹。哈勃常數不是常數，我頭先已經解釋咗啦。宇宙早期，宇宙嘅膨脹係減慢緊嘅，而家咧係加快緊嘅，會隨住時間變化嘅。我亦都解釋咗，黑布見到嘅紅移唔係多普勒效應，係純粹喺格仔上邊嗰啲波長拉長咗。連黑布自己都以為係多普勒效應，咁佢用多普勒效應嚟計算嗰啲速度嘅。咁所以我成日覺得佢好好彩，我哋又仍然猛咁叫黑布喎。不過我估咧，亦都可能因為咁樣，佢都冇拎過諾貝爾獎。嗱，如果你明晒呢啲咧，就叻仔叻女啦。我又停一停啦，你有冇問題先？好問題啊！我哋都想知。行上我哋今日觀察到咧，就係加速緊，咁唔代表佢會一直加速嘅。我哋要答你嘅問題咧，第一件事我哋就要了解暗能量係啲乜嘢嘅，係咪真係宇宙常數？咁今日到今日為止咧，我哋完全唔知佢係咩，等你去研究啦。咁第時你話翻俾我聽咯。係。
我哋嘅觀測量度咧係可以區分有限同埋無限嘅宇宙。咁今日嘅觀測咧係非常符合完全平坦一路延伸無限大嘅宇宙。係，嗯，嗱，我做個簡單嘅類比，咁我哋大概明個原理噶啦。我如果喺地球表面畫格仔，地球嘅表面係一個有限嘅空間，有限嘅空間咧喺廣義相對論裏面必然會彎曲咗嘅，好似個球面咁樣。咁你畫格仔咯，我要如果喺間房畫一個好細嘅四方形嘅話咧，你唔會睇到地球嘅彎曲嘅。當畫個越嚟越大嘅四方形嘅話咧，你就開始感受到地球嘅彎曲噶咯。點樣可以度到咧？你度啲內角加埋，睇下幾多度。學過噶啦，係咪？咁你睇下係咪符合一個完全平直嘅空間？你唔使畫四方形噶，簡單啲畫個三角形。睇下個內角加埋係180度啊，細過180度啊，或大過180度。今日宇宙學度到，我哋當然度啲好大嘅三角形啦，內角加埋180度，所以完全平直嘅，冇彎曲，所以就延伸無限。係係啦，係啦，呢個其實係今日我哋度到咁平坦咧，正好就係支持暴漲啦。我哋需要暴漲先至可以做到咁平坦嘅宇宙。嗱，我哋所謂喺科學裏邊所謂無限大咧，永遠都係就係話，即係大過某一個數嚇，我哋冇辦法知道佢究竟有幾大。我哋能夠觀察到嘅範圍就等於無限大啦，係咪？有冇形狀？今日最好嘅觀測就係平直嘅，冇形狀，冇彎曲。係所以大聲啲。係個問題係宇宙唔同嘅地方個漲速係咪一樣嘅？我哋相信一樣嘅，因為我哋假設宇宙學原理，即係話宇宙咧周圍都應該係差唔多一樣。第一個即係假設，因為我哋未有能力飛去好遠嗰度去度。啊，可唔可以解釋多啲？我再講一次。冇抵消噶。嗱，你真係睇住個動畫就明噶啦。因為動畫就真係假設點點嘅像素一樣嘅。你企喺邊一點都好啦，你都見到周圍啲點都係一樣咁樣離開你，唔會有一點係會點樣抵消咗嘅。係係成個宇宙能量唔守恒嘅。係
嗯，係啊，嗱，解釋夜晚點樣黑咧，有起碼兩個因素。Kepler 當年唔知嘅，第一佢唔係錯晒嘅，佢話宇宙有限咧，認真嚟講就係話星星唔係永恆嘅，因為星先發光。誒，咁我哋睇翻呢個宇宙歷史咧，第一代星星係呢度先開始嘅，大概可能過咗宇宙誕生之後幾億年。誒，咁所以你望到好遠咧，遲早就冇星光噶啦。誒，所以有星光發俾我哋嘅範圍咧係有限嘅。第二，宇宙膨脹亦都有幫助㗎。真係好遠方嘅星星嗰啲星光咧，經過紅移之後咧，而家變咗可唔係我哋見得到嘅光，變咗可能無線電波，可能變咗微波啊。咁夜晚我哋唔會見到個天空光。冇低端問題。係呢個好問題啦。我要講多少少嚇嗱，大家都聽過咧，光速係最快嘅速度啦。誒，我哋冇辦法超越光速。誒，咁如果宇宙有限時間嘅話咧，就即係話我哋能夠接收到星光嘅範圍係有限嘅。係，因為宇宙得嗰138億年嚇，由暴漲計起啦嚇，就算我138億年前有粒星喺度放光，佢如果遠離咗我哋一個距離嘅話，宇宙又膨脹喎，咁佢啲光永遠嚟唔到我哋度嘅。係，咁所以我哋有一個所謂視界，呢個視界係有限嘅。呢個視界今日嚟講大概係400億光年度，去到400億光年外邊一粒星星咧，佢膨脹嘅速率已經接近光速啦，我哋睇到嘅。咁佢啲光咧根本就永遠嚟唔到我哋嗰度。咁所以，但係我哋唔相信嚟到呢個視界外邊就乜都冇嘅喎，咁啊仲怪啦，係咪？外邊一路都有嘢嘅，所以無限多星星，但係我哋能夠見到嘅星星咧就有限。係係呢個問題咧，就係我哋對 dark energy 嘅了解太少啦嚇。如果係愛因斯坦嘅宇宙常數係常數咧，就唔會越嚟越少。咁但係未必啱嘅。嗱，我一陣會講少少最近即係上個禮拜有人發表科學界發表嘅一啲好重要嘅結果啊。係係喺物理學上邊咧，要能量守恆其實係有啲條件嘅。一個好重要條件咧，我哋就話time translation symmetry，即係話無論佢喺邊個時間，呢個物理系統一樣嘅。我如果做個實驗，我今日喺個 lab 度做，我過一個月喺第二個 lab 度做，個實驗應該一樣嘅，咁就有 time translation symmetry，咁就能量守恆啦。成個宇宙冇呢回事嘅，冇 time translation symmetry 嘅。係兩個傻仔。唔會嚇。嗱，呢個咧係有啲難諗噶，但係又係翻我呢個動畫顯示啊，你可以 playback，你 playback 極啦，都有無限多格仔嘅。誒，的確密度越嚟越高，密度越嚟越高咧，其實遲早會到一個地步咧，係廣義相對論都唔啱噶啦。咁我哋唔敢討論啦。
你猜，Eric 先啦。係係係係可以快過光速，但係咧同相對論冇抵觸嘅。誒，點解咧？我又係用個類比嚟解釋點解嚇。啊，你想象人跑步嘅速度有個極限，假設每秒10米咁就算啦。咁呢個極限點樣計出嚟咧？就係你相對一個唔喐嘅地下，你跑幾快？誒，好，你要破呢個紀錄，咁你可以點做咧？你跳上個跑步機，誒，你教到個跑步機好快，你唔喐你都可以超過呢個極限，得唔得？因為你冇花能量嘅。嗱，諗翻我頭先個類比，我解釋宇宙膨脹，大家坐喺度，大家都唔喐，純粹空間上。我見到你哋離開我嘅速度咧，並唔係你喺度走緊，唔係你怕咗我喺度逃離，你又見到我好似走緊，我冇喐到喎，大佬，我冇花能量，你冇花能量，我自己相對我附近嘅空間，我完全冇違背相對論，我冇快過光速，你都係。但係我見到你快過光速，你見到我快，喂，你見唔到我快過光速啦。但係你見到我接近光速，我又見到你接近光速咁走開。咁呢個純粹係空間膨脹造成嘅一個視覺效果，所以冇違背相對論。係啦，啊，你咁講好好啊。係啦，special relativity 講點解唔可以超越光速咧？就如果你有一個質量，你要加速佢去到光速，你要無限大能量。咁樣你冇靜止質量，譬如話光子咧，你真係可以去到光速嘅。咁但係而家兩樣都唔係，我哋根本冇加速物質，我哋空間冇質量嘅。飲佢再好，我諗我快少少講埋後邊嗰啲嚇。頭先 Beavis 都有問啦，Lambda CDM 好似好多挑戰喎。咁有啲咩挑戰咧？咁我簡單講幾個而家最大嘅挑戰。我哋話暗物質、暗能量，完全唔知係咩嚟嘅。好多科學家花好多人力物力錢去揾暗物質，揾來揾去揾唔到。而家已經差唔多去到危機啦，就係會唔會我哋重複緊當年揾異態一樣咧？可能係根本冇呢樣嘢咧。咁呢度太多嘢要講啦，呢兩個我都唔會講嘅。我會講少少哈勃常數差異呢個問題 （Hubble tension）。咁仲有好多其他好多問題嚇，我都冇時間講啦。所以個理論未必啱嘅，好大機會係會有修改嘅。理論唔啱係對於我哋物理學家嚟講咧，係仲更加好嘅事，正有嘢做啦。好啦，我淨係好簡單講講哈勃差異嚇。哈勃常數就係我哋今日宇宙膨脹嘅速度。咁呢個速度咧，大概係70 km per second per megaparsec。一個 megaparsec 係330萬光年，即係話兩個星系距離330萬光年咧，佢哋相互離開嘅速度就係大概70 kilometer per second。
咁但係咧，你留意到呢度咧，有兩種唔同嘅量度。一種咧，我就叫做局域嘅量度，即係睇附近嗰啲星星，佢哋離開我哋嘅速率嚇。咁呢啲咧，大部分係用超新星，但係都係好近嘅超新星。我哋睇呢啲超新星爆炸，睇佢哋離開我哋嘅速率，嚟度我哋今日嘅宇宙膨脹速率，得出嚟咧係73.3左右。下低紅色嗰度咧，就係用宇宙學嘅方法，主要用微波背景輻射嘅方法嚟量度宇宙膨脹，得出嚟咧係67.4。咁你比較下嗰啲誤差咧，你發覺呢個誤差太大啦。我哋話超越咗5個西瑪，咁呢個係一個嚴重嘅問題。咁因為宇宙學嘅測量係要依賴成個宇宙膨脹嘅歷史嘅。所以好多科學家會相信話啊，呢個好可能話俾佢聽，Lambda CDM 個宇宙膨脹歷史唔係好啱嘅。咁呢個係當今宇宙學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問題。科學家拗咗好耐，用好多唔同嘅，大家都提好多理論，而家未有解決嘅。咁影響好大嘅。我哋成日話宇宙年齡138億年，咁其實宇宙年齡咧係同哈勃常數嘅倒數係直接有關嘅。所以如果哈勃常數唔係67.4，嗱67.4咧就138億年。如果73.3嘅話咧，其實宇宙年齡得127億年嘅啫，少咗10億年喎。哇，唔好啦，係咪？所以係一個好重要，我哋對宇宙認知 Beavis 講得好啱啦，似乎有個好大嘅缺口喺度。咁好多媒體、好多雜誌都廣泛報導呢件事啦。譬如話美國太空總署哈勃太空望遠鏡嘅量度，就係做嗰啲超新星局域嘅量度，就話唔妥喎，我哋讀出嚟宇宙嘅膨脹似乎係比 expected 即係 Lambda CDM 所講咧係快咗5至9%。咁應該有啲嘢唔妥啦。呢個第一個問題，好嚴重問題。第二個問題，啱啱一個禮拜之前，2025年3月28號發表嘅結果，有個好大嘅觀測組叫 DESI，咁佢哋上個禮拜發表嘅結果，佢量度咗好大量嘅星系，呢度每一點係一個星系，佢哋量度宇宙膨脹嘅歷史喺80億年到110億年之間嗰段膨脹歷史，度得好準確。咁由佢度完呢段歷史出嚟咧，佢發覺同 Lambda CDM 唔係好吻合。咁因為呢個唔吻合咧，佢哋覺得似乎開始度到暗能量係有變化嘅，唔係常數嘅。咁因為呢件事咧，喺科學界係一個好大嘅新聞。好，有冇問題？所以講講呢度只係兩個其中 Lambda CDM 面對嘅挑戰嘅啫。咁都可以話好嚴重嘅，越嚟越準確量度，發覺佢個膨脹歷史唔係好啱，似乎唔係好吻合啊。咁可能個理論要有修正啦，甚至可能要有新嘅理論啦。係係係好問題，係有辦法令佢符合嘅。不過咧，你就要做多好多手腳啦。你要引入一啲新嘅場，通常都用一啲 scalar field 咁樣，嗰啲場又要感受到另外一啲 potential 等等，好複雜嘅，係做到嘅。不過即係變咗個理論唔再咁漂亮，唔係咁簡單啦。
好，最後咧，我或者花多幾分鐘介紹一下我哋自己做嘅研究咯。啊，好簡單嘅啫，因為你嚟到呢個煲，冇理由唔聽下我哋做嘅嘢㗎，係？我係飯煲嘛。呢扎就係中大做宇宙學相關嘅傻仔傻女們啦。啊，咁又有一紮係我嘅研究生啦。我有兩位同事，吳振宇教授，佢係做好多暗物質嘅研究啦。陳增強教授係做好多大型嘅電算模擬啊。啊，咁我特別值得一提咧，就係佢兩位都係中天嘅上莊嚟㗎。我唔記得問佢係第幾屆啦嚇。全部都係你哋上莊，上莊。誒，好嗱，咁啊講講我哋自己，我同特別係張黃正同埋楊石兩位，近呢兩年咧就做咗一啲關於宇宙中微子背景嘅研究。中微子係基本粒子之一，咁喺逢親熱嘅有核反應咧，就會放好多中微子啦。譬如話核反應堆都有好多中微子。咁宇宙曾經好熱，宇宙最早好熱嘅時候咧，就會放大量嘅中微子。咁你可以叫佢哋做宇宙中微子背景。我哋幾肯定周圍都有噶。我哋相信咧，宇宙裏邊每立方公分咧，大概有300粒中微子。即係呢度都有嘅，應該。周圍都充斥呢啲宇宙大爆炸製造嘅中微子。以粒子數量嚟計咧，佢哋宇宙最多嘅粒子，唔計光子嚇，佢哋最大量嘅粒子。所以雖然每粒中微子嘅質量好細，但係整體嚟講咧，佢哋嘅作用係不可忽略嘅。咁特別咧，係佢哋都有一啲叫做簡拼壓力嘅，原則上。如果同學有玩開天文學，有聽過白矮星、中子星咧，就有聽過簡拼壓力啦。因為咧好多粒子，譬如話電子咧，係遵守Pauli exclusion，佢哋唔可以佔據同一個空間，唔可以佔據同一個能階咁樣。咁所以咧，佢哋自己之間有一啲量子嘅排斥力。咁我哋做嘅研究咧，好簡單，就係話標準 lambda CDM 裏邊冇考慮中微子嘅簡拼壓力，我哋加翻落去。差唔多冇標準 lambda CDM，差唔多冇考慮中微子可以有質量，我哋加翻落去。咁好神奇地咧，我哋發覺加咗中微子嘅簡拼壓力咧，宇宙膨脹嘅速率係比標準嘅 lambda CDM 快咗大概6%。咁如果你記得頭先講嘅 Hubble tension 咧，我哋係差唔多完全解決到嘅。加咗中微子簡拼壓力咧，我哋得到嘅哈勃常數咧係71.2，局域量度係73。咁喺誤差範圍裏邊，我哋相信係呢個其中一個好好嘅解決，唔需要引入其他古怪嘅。咁我先講過上個禮拜發表嘅 STATS 新嘅數據，咁我冇時間慢慢解釋呢度度啲咩啦。但係咧，呢啲數據係上個禮拜發表嘅數據，去描述宇宙膨脹嘅一啲歷史。黑色嗰條線係 lambda CDM，所以係唔吻合嘅。藍色虛線係我哋加翻中微子嘅簡拼壓力嘅修正，咁係相當吻合嘅。我哋呢個模型比 lambda CDM 數據上喺統計學上係差唔多 perfect 咁樣吻合嘅，係遠勝 lambda CDM。咁所以嗱，我哋呢個理論係1年前已經寫低咗啦，我哋冇得改嘢嘅。數據係上個禮拜出，所以見到呢個咁符合咧，我2個禮拜前張黃正俾我睇咧，我覺得好開心嘅。做理論嘅人最開心就係你個理論一早寫低，你唔准偷偷去改啊！人哋事後度咗數據搭埋，你見到搭埋咧，好開心嘅事。搭唔埋你去做手腳咧，fit 到你都冇咁開心嘅。咁另一個我哋有做嘅就係
我哋相信係一個改良嚟㗎，去量度哈勃常數。咁嗱，簡單介紹個概念咧，就係揾個傻仔啦，揾支望遠鏡啦，咁我哋喺銀河系啦，咁啊度個遠方星系啦。咁你咧就度一個遠方星系離開你嗰個速度嚇，你睇佢離開你嘅速度。咁根據哈勃嘅定律咧，就係哈勃常數乘呢個距離。咁所以如果你能夠度到呢個距離好準確，度到呢個星系離開你幾快咧，你就度到哈勃常數噶啦。絕大部分量度都係咁度嘅。咁一般咧，你就會質疑啦。哇！呢啲距離咁遠，係咪度得準㗎？咁樣嚇，咁好多天文學家咧就不斷喺度拗點樣可以度準啲個距離。咁但係有一個誤差咧，係唔知點解大部分人忽略咗嘅。個誤差係咩咧？第一，翻我頭先講，大家坐定定，空間膨脹，就我哋見到嘅宇宙膨脹啦。唔完全正確嘅。實際嘅情況咧，大家坐唔定嘅，會喐下嘅。OK，咁喺宇宙嘅情況咧，就係你見到一個星系，可能佢隔離有個星系咧，佢隔離嘅星系會吸佢噶嘛。我哋自己都係咁啦，我哋同隔離啲星系互相相吸噶嘛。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呢個星系嘅運動咧，唔係純粹由哈勃常數乘距離嚟嘅，係有少少偏差嘅。咁呢個喺天文學上叫做 peculiar velocity 本體速度，即係話用翻頭先個類比，大家唔係坐定定嘅，大家有少少喺度喐來喐去。咁如果你唔處理埋呢一個咧，你度出嚟嘅哈勃常數就有誤差噶啦。嗱，天文學家知道呢個誤差，有處理呢一個誤差嘅，但係似乎大家都忘記嘅一件事，反為係咧，呢個傻 square 坐咗喺嗰度，我哋嘅銀河系都有我哋自己嘅本體速度嘅，我哋附近有其他星系噶嘛，我先咪俾你睇下咯，我哋俾人哋吸緊去嘅，所以我哋自己企喺個平台唔係唔喐㗎，係有本體速度。咁大家個集中力咧就係點樣去消解對方嘅本體速度，同埋點樣度準個距離，忘記咗我哋有自己嘅本體速度。自己嘅本體速度令到我哋度呢個哈勃常數都係有個錯誤。咁我哋咧諗到條橋啦。嗱，事實上咧亦都好難度我哋自己銀河系嘅本體速度。咁我哋諗到條橋，就我哋唔好淨係度逐個逐個度，我哋度一對對嘅星系，我哋度一對星系佢哋相互之間嘅速度。咁咧喺個相對速度裏邊咧，我哋自己銀河系嗰個本體速度咧就會抵消咗噶啦。因為我哋度佢哋兩個相對速度就係 VA 減 VB，大家都受我哋銀河系本體速度影響咧，就喺呢度一減就冇咗噶啦。咁所以咧，我哋提議就係話，我哋唔好逐個度佢個 V，我哋度兩逐對星系之間嗰個相對速度，咁咧就冇咗呢個大家忽略咗嘅誤差。咁呢個係我哋最近幾個月之前先發表嘅文章，就係一個新嘅方法去量度哈勃常數，而家係最準確嘅方法喺誤差上嚟講。咁我哋度到出嚟都係同其他超新星嗰啲都吻合嘅。所以 Hubble tension 仍然係存在嘅。不過我哋相信 Hubble tension 嘅解決方法咧，就係唔好忘記我哋有好多中微子。咁呢啲都係我哋呢度做嘅一啲工作啦。我哋未必啱嘅，不過俾大家一啲例子就係嗱，即係大家都有大家嘅諗法，大家都試大家嘅模型，大家都嘗試去諗啲好啲嘅方法去度宇宙膨脹。咁度得越嚟越準咧，我哋就可以規限呢個 lambda CDM。規限我哋呢個對宇宙演化嘅理解啦。嗱都嘢啦，所以我咧最後好簡單總結個 talk 咯。咁叮咁多歷史啦，然後咧我就介紹俾大家聽而家個標準宇宙學模型 Lambda CDM。5種元素，暗能量係斥力，其他係引力，引力同斥力嘅
鬥爭去控制我哋宇宙嘅膨脹。Lambda CDM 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就係萬物由真空漲落嗰度經過暴漲拉出嚟嘅，拉咗出嚟呢啲初始嘅少少漲落咧，經過萬有引力，經過138億年長大成為我哋今日見到嘅結構。大家我哋見到所有嘢，曾經就係一個好細小範圍嘅真空漲落。我希望我解釋清楚，一般人對宇宙大爆炸好多誤解，或者更加好嘅名係宇宙大膨脹。成日諗翻我呢個動畫，啲格仔係咁均勻膨脹，延伸無限，冇中心。咁我最後亦都好簡單介紹 Lambda CDM 面對好多挑戰啦，Hubble tension 啊等等啦。咁我亦都介紹咗少少我哋嘅研究啦。咁我諗我今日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好，有冇問題？我估計下大部分嘅天文學家唔熟悉中微子，亦都唔熟悉 degeneracy pressure。chemical potential 兩樣都加我既要有 mass，亦都要有 chemical potential。你講得好啱㗎，因為好耐以來咧，大家都覺得 neutrino 就算有 mass 可以忽略啦。咁如果你冇 mass，亦都唔可以有呢個簡並壓力。Gordon，OK，Gordon 問就係中微子嘅簡並壓力同埋宇宙膨脹嘅有咩關係？係咪？嗱，中微子嘅簡並壓力你都可以諗成一種能量嚟嘅。咁逢親有能量咧，就會影響宇宙嘅膨脹啦。越多能量，宇宙膨脹越快。所以我哋加咗中微子嘅簡並壓力咧，就令到宇宙個膨脹，即係呢個膨脹速率，比 standard 嗰個咧係快咗6%左右。係廣義相對論裏邊，主宰宇宙膨脹咧係所有能量嘅密度。能量密度如果係物質嘅話咧，的確有引力，但係同時亦都令到個膨脹快。呢個就係尺度問題啦。就係我最初解釋話，睇下你個睇大尺度啊，細尺度啦。咁我翻個圖像先吓。細尺度呢度有一堆物質，呢度附近嘅引力好大，呢度附近宇宙唔膨脹嘅。大尺度呢啲引力好弱嘅，呢度有好多空間，咁就會膨脹。係係完咗先，完咗等有生物同學留喺度先解釋啊。咁係唉啊，嚴格嚟講呢個唔係科學問題，因為平行宇宙嗰個理論咧，唔同嘅平行宇宙之間係唔會有溝通嘅。咁就即係話我哋冇辦法做任何觀察或者量度去知道佢存在。咁不過話雖如此，點解咁多人包括科學家咁中意平行宇宙呢？
因為平行宇宙可以幫我哋解釋好多嘢，我哋冇辦法用現有嘅科學框架去解釋。譬如話，其實呢個好重大問題，但係我自己諗翻咧，我都唔明點解我讀咁多年物理，我自己唔問嘅。嗱，你哋喺中學都會學到有好多物理常數，係咪？譬如話你學牛頓萬有引力，咁有個大 G，係咪？你可能會學電子個電荷有幾大，係咪？嗰啲常數嚟嘅。咁可能你甚至你阿 Sir 咧要你記咗佢嘅，係嘛？OK。嗱，我哋學咧，通常就當常數記咗佢，唔會嘗試去解釋點解有呢個常數，點解個常數係呢個數值。咁做物理唔會咁樣噶，物理咧我哋想解釋所有嘢。牛頓個大 G 點解係咁嘅數咧？特別係咧個大 G 咧好衰嘅，離奇咁弱嘅，即係比起其他壯力咧，萬有引力係離奇咁弱嘅。咁樣係未解決問題，但係好多物理學家想解決嘅一個問題。咁要解釋呢啲常數咧，係好難嘅事，我哋唔係好做得到。咁有一批科學家咧諗到個解決方法，嗱，睇下你中唔中意啦。個解決方法就話平行宇宙，其實宇宙成個宇宙裏邊咧係有好多唔同宇宙，每個宇宙咧就 randomly 揀咗一批常數。咁但係最終咧，其實所有常數都出現嘅，好公道嘅。咁你就唔使解釋某個特定嘅常數啦。係咪好笑咧？好多好認真咁樣去咁講噶，咁睇你中唔中意啦？你中唔中意啊？好啦，咁你唔使問我啦。係我哋頭先講呢一啲宇宙學研究咧，主要就係做啲大型嘅電算機嘅模擬。咁需要嘅就係啲即係我又唔係叫得到做超級電腦啦，因為我哋有嘅都唔係好超級噶啦嚇。我哋用嘅都係即係可能幾百個電腦一齊計咁樣啦。咁啊唔係屋企嗰啲啦嚇，但係遠遠唔係超級電腦。唯一需要就係咁樣。更加重要當然就係個腦。係。OK，嗱，第一咧就係揀依一對嘅物體咧，係任何物體都得嘅。第二咧就係我哋本身嘅速度對任何兩個物體嘅影響係一樣嘅，無論佢哋一個遠一個近又好，一個光啲一個暗啲都好。所以我頭先話我哋本體速度，當你考慮一對嘅 galaxy，佢哋相消咧，呢個係 exact 嘅。係啊，你我搞清楚你問題先吓，你係咪話如果遠方有個星系，我哋點樣可以分得出佢幾多係佢嘅本體速度，幾多係佢跟住宇宙膨脹嘅速度，係嘛？係好問題嚟噶，我哋做唔到噶。如果你是但揀一個星系，問我你度到嗰啲紅移有幾多係宇宙膨脹造成，幾多係佢個本體速度咧？我其實冇辦法噶。
咁所以天文學家點樣去消呢一部分嘅誤差呢？個方法就係話，我唔係度一個，我度好大量。頭先我咪話 DESI 度咗唔知幾多百萬個咯。咁背後概念就係話，一個呢可能係佢偏向左少少個本體速度，第二個呢就會傾向右，即係好大量之後呢就平均咗，就會減到呢個好細啦，呢個影響好細啦。因為平均有時指向左，有時指向右，有時指向東，有時指向西，加埋埋咧，就變咗好細好細嘅平均啦，係咪？咁所以就要度好多好多個星系。啊，而家好好多啦。我頭先俾大家睇嗰啲數據啦，你會見到好多叫 SHOES 啊，呢啲咧就係度啲超新星爆炸嘅數據。咁佢哋咧就用啲變星嚟做一啲 calibration 啊。咁最近都出好多文章，似乎都可信嘅。即係唔係去到好遠咧，都好多方法。咁特別係用一啲做負變星嘅方法咧，似乎已經都幾可靠。一路可以縮細嘅，因為你可以度附近啲變星，你可以度得越嚟越準，然後你可以 calibrate 嘅。係好多好多。喺網上你會見到咧，好多文章咧就係引入一啲新嘅元素，譬如話個暗能量唔係宇宙常數，會變嘅。誒譬如話有人會話除咗我哋今日見到嘅暗能量，宇宙早期有另一種暗能量。咁總之來來去去咧就改變咗宇宙膨脹嘅歷史。咁你可以引入新嘅場、新嘅粒子、新嘅模型。我哋嘅講法，我相信係最保守嘅。我哋知道宇宙有中微子，我哋純粹話紅色嗰啲量度係冇引入中微子嘅簡併壓力。你擺翻落去咧，照樣用 CMB，我哋得出嚟嘅數值咧係好接近、好接近嘅。咁所以 Lambda CDM 基本上我哋相信冇乜大錯㗎，只係少咗佢哋忘記咗中微子係可以有簡併壓力。嗯。哇！而家好難話，即係你怎睇到 fit 咧，就你個理論可能正確，咁但係有好多其他理論都可以嘅，咁所以仲要經過好多好多驗證嘅，唔會話咁樣一幅圖大家就承認嘅，係幾嚴謹㗎學術界。嗱，完全唔排除聽日，其實我絕對相信會嚇。呢個通常咧，而家一發布新嘅 data 咧，一個月之內就會幾十篇文章，個個都解釋到嘅。你調下個暗能量，你又 fit 到嘅；你調下個物質，你又 fit 到嘅。事實上，佢哋自己就係即係 DESI 佢哋自己啦。佢哋中意嘅就係話暗能量有變化。嗱，呢度實講噶啦，suggested dark energy changes over time。佢哋就調個暗能量去 fit 啲 data，fit 到嘅。咁佢中意，因為呢樣嘢轟動啊嘛，係愛因斯坦又錯啦，錯完又錯，又錯又錯，係幾好，係係。
啊，嗱，你講話暴漲係因為 quantum 嘅 fluctuation 係啲好細尺度嘅嘢，係正確嘅。咁所以認真個問題就係話，我哋係唔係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延伸？我哋係咪真係可以由今日見到嘅結構，往後一路延伸，一路延伸到落去量子咁細嘅尺度呢？咁又好大膽嘅。所以呢一個提出解釋萬物點樣嚟呢個理論呢，係要等待好多好多嘅驗證嘅。咁但係起碼廣義相對論加量子力學呢，我哋真係可以建構到晒中間嘅理論，係自圓其說嘅。你再追問呢度之前，咁就冇辦法啦。係啊，係嗱，係嗱，呢個其實就一啲都唔奇怪嘅事。宇宙早期如果好熱嘅話呢，溫度好高，你就可以產生好多好重嘅粒子。誒，嗰啲好重嘅粒子，我哋今日實驗室做唔到啦，因為唔夠能量㗎。誒，咁如果當時嗰個宇宙最早期的確產生咗一啲好重我哋唔知嘅粒子呢，有兩個可能性。第一，好多呢啲粒子咧會衰變嘅，衰變翻做我哋見到輕嘅粒子。第二，亦都唔排除咧有部分呢啲好重嘅粒子咧係穩定嘅，咁佢可能就係我哋講嘅物質。咁啊好多嘅物質嘅模型咧就係呢啲咁嘅粒子。係 Axion 其實唔係好重嘅添，不過 Axion 係一個好 popular 嘅 dark matter model 嚇。而家未證實到，咁但係而家係好多人嘗試用觀測啊，用各種方法去揾佢哋嘅。但係總之即係 so far 揾來揾去未有好確鑿證據啦。咁所以呢個我都當係 Lambda CDM 嘅一個危機之一嚟嘅。如果一路都揾唔到嘅話咧，就有啲似當年揾以太一樣噶啦。係，嗯，OK，哦，你Axion 係乜嘢嘢？OK，我冇咗畫面嘅。係，唔知點解我呢度畫面死咗。OK，action 簡單嚟講咧，係一啲唔帶電荷中性嘅粒子，咁咧係可能係暗物質嘅一個可能暗物質嘅粒子啦。咁喺強壯力嘅理論裏邊咧，如果有 action 咧，就可以解釋好多問題嘅。咁所以係一個好 popular 嘅 candidate。